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 Boss My 嘅宏观金融市场分析。咁啊，我哋嘅节目主持 Jasper Low 卢所仁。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讲讲英镑，继续。好啦，讲之前继续睇睇免责声明。咁啊，讲嘅内容纯粹学术经验之谈，不构成邀约，亦都更加不构成呢一个投资建议。好啦，今日嘅标题：英国大时代，乱世佳人卓惠斯被逼供。咁啊，而家英國嘅政壇咧，可以絕對係講得上係大時代。咁就卓惠斯，咁亦都係叫做原本諗住開即係好地地啦，叫做被選為首相接班人。咁但係咧就真係啦，咁啊而家現時做咗亂世佳人，咁啊就隨時咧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咧就被逼供落台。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而家現時咧喺英國嘅政經形勢極唔明朗啦，可以話咁啊好多突發消息。咁所以判斷英鎊走勢咧，咁啊有一定難度啊！甚至乎你話唔好話判斷呢一個嘅短炒啊、trade 啊、英鎊啊，呢一個嘅難度咧就顯得咧就更加高。咁所以大家咧要留意，咁啊要做好風險管理。好啦，而家現時英國充斥住好多不明朗因素喎。咁啊英國嘅不明朗因素咧，包括啲咩咧？就嚟緊21日咧，穆迪標普咧就會標記英國的最新的評級嘅主權評級，咁啊唔排除今次咧就之前咧整係被展望係叫負面嘅啦，咁所以今次嘅21日禮拜五咧，咁啊唔排除佢哋雙雙咧都會將英國嘅評級被下調，咁啊亦都會可能因為咁樣咧就引起一個嘅又再一個波動啦嚇，咁所以呢一點大家留意，咁而更加要留意咧就係比較少人留意嘅，亦都係比較少傳媒報道，就係英國嘅最高法院咧。其實已經是審理緊蘇格蘭就住英國政府不俾佢哋搞呢個獨立公投咧，就提出訴訟。咁而呢個訴訟咧已經審理緊嘅啦。咁就上個禮拜二開始審理啦。咁就而家咧就未有結果。咁但係會唔會啊隨時公布結果咧？這個絕對唔排除。咁我哋都幾難揾到喺網上啲嘅消息啊。咁究竟最高法院係幾時會宣判咧？這個冇，暫時係未有呢一個嘅時間表。咁所以大家密切留意住呢一個情況。一旦被判蘇格蘭敗訴，咁啊會唔會英鎊嚟一個報復式大反彈咧？這個絕對唔排除。咁相反，一旦判蘇格蘭勝訴咧，咁啊調翻轉啦，哇！英鎊咧個下跌嘅壓力咧，隨時又爆單邊嘅啦。咁所以呢一點大家要高度關注。咁啊而另一方面啦，咁啊卓惠斯而家現時嗰個上位咧岌岌可危啊，咁啊應該係被逼緊供嘅啦，即係唔係隨時被逼供啊？唔好意思，應該係被逼供下台嘅啦，啊，即係其實佢係被逼緊供，但係會唔會下台咧？就睇一個情況，佢會唔會有咩意向？咁所以如果唔會辭職啦，咁啊當然佢有可能辭職啦。好啦，咁如果佢唔肯辭職，咁點咧？佢唔肯辭職嘅，咁啊佢哋都係保守黨黨內咧，就會係呢一個嘅投票啊，咁啊究竟去定佢個去留啊？咁所以變咗咧呢個情況咧，我相信機會好大。咁啊，佢辭職嘅機會唔高，因為佢都係屬於一個比較硬淨嘅啊，即係號稱鐵娘子 2.0 嘅女首相。咁所以變咗佢未必會肯辭職啊，咁啊而可能會被逼供下台。咁呢一度咧會係幾混亂嘅。咁但係一旦佢被自己辭職啦，咁啊當然保守黨又要選過啦。咁啊，所以究竟邊個會上咧？嗱，呢個咧都係一個不明朗因素。呢個不明朗因素咧，都係會對英鎊有個嘅困擾嘅。OK， 啊，咁就好啦。佢唔辭職咯喎，咁啊，仲有啲咩可以做咧？佢可能會提前大選嘅。OK， 啊，咁如果佢一旦宣布提前大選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唔可以再逼供噶啦。咁就呢一個情況咧，對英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困擾，因為點解咧？咁啊，如果佢提前大選，咁啊，只係令到而家現時保守黨都可以話叫輸硬噶啦，啊，咁啊呢個叫做呢一個嘅點講啊？工黨阿司紀賢咧，咁啊贏硬噶啦。好啦，咁當然亦都表面睇嚟好似聽落好似冇乜特別啦。既然咁樣嘅話，咁正因為咧。這個嘅卓惠斯如果提前大選的話咧，咁就佢可能得翻幾個月時間俾佢去拉票。呢幾個月裏邊，佢會唔會又再兵行險著，做一啲好激進嘅手段去刺激經濟，繼而咧去調轉令個榜受壓咧？這個絕對唔排除。啊，今次佢基本上都係行呢一步棋，咁但係只不過就衰咗，失敗咗，咁就令到啲
選民咧對佢更加不滿啊，令到保守黨對佢更加不滿啊。咁所以咧變咗大家留意啦，亦都要留意翻咧。上個禮拜五咧，英倫銀行已經結束咗買債。咁啊，當然啦，呢個叫做結束咗咧。之前亦都係講到明唔會再買噶啦，啊唔會延長噶啦。咁但係就冇絕對，我相信啊，我諗佢哋都要睇住英國嘅債市。咁所以當然亦都另一個要留意住啊，呢個債市。今個禮拜的表現，如果英國債息夠越夾越上的話，對英鎊都不利的。會不會英倫行再出來買債呢，令到英鎊又再叫做回升呢？這個真的 要留意，因為英倫銀行說了不會延長的，但會不會叫做又改口繼續 又再買呢？這裡都是一個非常不明朗的情況，所以變成大家聽落都知道，哇，原來真的幾多不明朗因素充斥著。而這些消息呢，就還我這些是我計得到的，有些甚至乎我計不到的。 OK， 有些突發消息出現呢，可能大家都估不到的，所以變成這些呢都是一些隨時會影響到英鎊大幅波動一個的重要因素。所以變成嚟緊，如果個英鎊咁唔明朗，咁大家咧喺買賣方面咧，一定要做足風險管理，又或者甚至乎咧睇定啲先，唔好入市住啊！呢個都係不失為一個上策。好啦，咁如果你問我英鎊個匯價，咁啊呢一個就1970年到而家咧，咁基本上而家你睇得到啦，係非常弱勢。咁而家大家都對英國經濟出年咧係非常悲觀嘅，咁會係一個極度衰退嘅，咁所以變咗咧，英鎊就算短期間一啲嘅所謂嘅利好因素出現，撐一撐只磅，咁但係我相信咧對只磅咧純粹都係一個短期反彈嘅啫，咁反彈過後咧，我相信咧佢會再重回弱勢，個勢弱啦，咁點咧？咁可能咧就會再次挑戰呢次嗰個低位1.0350啦，甚至再落去一算啦，甚至乎咧。我自己心目中嗰個終極位置咧，可能去到0.9咧，呢一度啊，先至可能有支持啦。咁啊，點解咧？咁我就計翻呢啲浪。咁啊，過去幾個跌浪當中咧，呢個大跌浪當中咧，呢個就最少嘅。OK 啊，如果呢個最少嘅浪，我哋吸落嚟呢一度啊，嚟去落嘅話咧，咁變咗咧，今次咧就應該落到0.9咧，就同咗呢一個嘅上一次嘅最細嘅跌浪咧。個跌幅咧就啱啱吻合嘅 ，OK， 咁所以呢一點大家不妨留意住，咁啊情況都幾錯綜複雜啊。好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收睇，下個禮拜再見，拜拜。喺嚟紧嘅10月28日晚上7:30至9:30，短炒 boss Wingo 会同我哋 boss my 合作举办一个免费嘅网上分享会，当中 Wingo sir 更加会亲自讲解自己嘅炒王三部曲，同埋点样无视牛熊市嘅赚钱方法。想知详情同埋报名方法，就嘟下右下角嘅 QR code 啦。